收睇小伙子頻道我呢集咧想講講咧我嘅睇法同部署嘅，咁分開3個部分啦。第一部分咧講講 Bitcoin 價格 update 啦，合理價幾多啦。第二部分啦，如果你相信呢件事咧，咁你可以做呢啲部署嘅，包括你 buy low sell high 啦，或者做合約，咁都嗰句不作有投資建議上個人分享嘅，極之高風險。咁但第三部分啦，就係見到大家咧對 AI 片嘅製作咧，唔係話有太大嘅興趣咧，咁可能咧就會擱置咗佢先嘅。咁事不宜遲，今集內容錄影時間咧2024年7月23號，等等啦。下晝嘅1:36 Bitcoin 做緊66,400嘅，咁呢條片都 Patreon 優先啦。如果想做啲睇到 Patreon 想睇晒成條片啦，歡迎大家訂閱啦。咁呢條片咧會分開幾個部分嘅，咁所有影片咧都Patreon 獨家啦，甚至有優先嘅，咁應該係優先甚至有獨家嘅。咁事不宜遲，今集內容啦。短期麻麻地嘅3大原因啦，同埋咧等待機會，等到邊個目標價咧，小伙子會落手啦，甚至乎而家已經係落緊手嘅一啲做法嘅，咁都係一陣會同大家講講啦。第一部分 Bitcoin 價格 update， 咁用翻呢個1小時圖嘅 RSI 嚟睇咧，等等啦 Bitcoin。咁之前好似最高去到68,000左右啦，咁我同大家講咧就唔係太靚仔嘅，咁原因咧都係有3個啦。先講第一個咧就 RSI 唔靚仔啦，咁之前 RSI 最高咧到咗67,000啦，68,000呢啲位 RSI 都開始回落，咁1小時圖都相對上去翻中性㗎啦。1小時圖、2小時圖咧、3小時圖去到8小時4小時圖都係中性嘅，咁但係咧去到呢個中期少少啦，8小時圖去到23小時圖、1日圖咧，全部不靚仔嘅，咁可能咧等佢回翻做中軸咧，先叫做一個叫做脫離呢個危險期。咁再加埋啦，頭先所講咧，除咗呢個 RSI 之外咧，MACD 都係唔係好靚仔嘅。你見到MACD 交叉完咧，你望翻之前嗰幾次交叉咧，都唔係話咁好嘅情況嘅。包括係上一次啦，例如話喺呢個5月嘅尾啦。咁有個MACD 唔係個 cross 唔係成日出現嘅都，咁呢個咧大概喺呢個位置咧都中嘅。咁嗰陣時咧就係72,000啦，回調到66,000。咁之後啦呢個位置亦都係出現過呢個死亡交叉啦。咁6月7號左右啦，咁由呢個72,000咧一路直插到去咧最谷底咧，差唔多呢個MACD 咧都去到呢個54,000嘅，咁之後用黃金交叉啦，咁所以咧唔好忽視呢個咁嘅死亡交叉，咁所以MACD 同 RSI 都唔係話咁靚仔。隨資源咧最緊要小伙子最重點而家對我嚟講好似升到第1名㗎啦，個流動性咧仍然都係一般嘅，即係話一般至差啦。咁我哋望翻啦，1小時圖點睇小伙子？咁我哋每個部分咧就配翻每個。即係個價格啦，配翻個流動性。咁如果唔知我講乜嘢咧，歡迎大家去睇呢個課程啦。總之近來最睇好或者最有用嘅一個指標咧，就係呢個流動性。而流動性咧近來嘅預估能力非常之強嘅。有啲人話哇小伙子呢啲期唔講 project 唔講咩，因為見到好多事實嘅真相，即係花咁多時間心機，原來其實都係睇個錢嘅量。咁你唔使話，即係當然會有啲突出少少啦。咁其實 Bitcoin 已經係突出少少啦，冇乜錢嘅市場上面。咁唔好話山寨幣啦 ，Bitcoin 都頂得唔係好到嘅時候咧，咁流動性唔高嘅話咧，你睇咩 project 都冇用嘅。咁所以而家你可以諗法就係相反嚟做啦，即係話流動性唔高嘅時候，即係乜幣都跌到冚 LL 咧，你應該要入嘅。咁所以而家就係期待住流動性。其實簡單嚟講咧，就預估紅色線嗰條走勢。咁對我哋嚟講咧，下半年紅色線咧會相對上咧走得好啲嘅，原因十分之簡單，因為咧紅色線已經跌無可跌嘅。紅色線咧係一個流動性指標，即係全球嘅貨幣供應量咧，當係或者叫做資金量。咁Bitcoin咧仍然喺呢個流動性低殘之下咧，仍然做得非常之好嘅，係橫盤啦。咁但係其他山寨幣已經頂不順了。咁所以啦，如果用翻短期嚟睇啦，呢個咁嘅流動性咧嘅指標咧有3個用法嘅，一個短期、一個中期、一個長期啦。咁短期嚟講咧。點睇啊？咁短期嚟講咧，就係配合翻每一個即係嗰個叫價格波動。例如話啦，呢個流動性提早急跌啦，咁價格咧 Bitcoin 價格咧就隨後而急跌。咁但係呢個咁嘅次序咧就次次都唔同嘅。咁所以咧你就要做一個判斷，究竟而家嗰個價格啦，同埋呢個流動性反映咗未？咁我就話俾大家聽咧。橫盤段時間啦，就似係呢橛啦，有冇見到？跟住啦，呢個流動性急升啦，而 Bitcoin 嘅幣價冇急升嘅。咁之後咧就急升啦，即係話流動性咧喺7月12號就急升嘅。咁隨後咧去到呢個可能去到大概呢個幾多啊？12啊，可能14號先正式一個急升。之後啦，呢個卡拉位就回落咗啦，就似係呢橛啦嘛。咁但係咧。之後流動性再急升，比之前個流動性更高嘅。如果用翻呢個相對嘅比較嘅位置咧，大概可能去翻65,000啊
6呢個位置咧為之合理價。咁但係咧而家咧有另一樣唔好嘅情況出現咧，就係呢個流動性咧有個急跌。咁呢個急跌咗都幾日㗎啦，喺呢個7月嘅19號出現咗啦，而家7月23號。咁幾時會發生咧就未知啦。咁但係咧流動性嘅反應咧係好多時都會發生嘅。咁啊大致上就咁啦。即係如果用翻一個最新個價格咧，而家係有啲偏貴嘅。咁再如果用翻呢個相對應流動性嚟講咧，起碼用翻呢個卡拉位啦嘛。呢個卡拉位即係呢個位置度啦。大概有啲人話唔識點睇，即係感覺咯，朋友。咁啊大概係呢個63,000啊64,000呢個位置咯，為之一個合理價。再拉翻前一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上到呢個位置啦。咁都係63,000 64,000啦。如果再對應翻呢個位置咧，呢個想當年未大插之前嘅一個位置，睇下先啊，呢個位置。應該未大插嘅位置到啦，呢個又係64,000呢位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就有所偏貴，咁啊大致上咧就冇乜好做噶啦，咁啊可能咧你有兩個獲利方法嘅，咁啊呢條片都如果你睇緊呢個Patreon咧就會全條片睇晒啦，咁但係如果你睇 YouTube 嘅你咧，你可能會遲啲啦，甚至乎睇唔到全條片嘅，而家會講埋最尾部分噶啦，咁今條片都下條片再見，咁所以第一樣嘢啦，好翻嚟呢個會員部分啦，咁合理價為之63,000至64,000，咁你知道呢件事之後咧，你又唔好太過心紅，哇跌咯，買沽空咯，或者係等點，因為咧記住一樣嘢，流動性有個優先次序嘅，喺個升市裏面咧，流動性咧跌咧其實唔係話太緊要，我嗰次係流動性跌咧唔係話太緊要啊，流動性升先緊要啊，點解少嗰次？因為咧每咧如果反向嚟講咧，牛市咧可以唔跟呢個紅色線嘅，即係話喺牛市裏面嚟講咧，紅色線跌咧，Bitcoin 都可以升嘅，你見到唔可以唔跟嘅。如果中長期嚟講，咁但係咧調翻轉咧，喺熊市嚟講咧，流動性升咧，咁啊嗰個幣價都可以跌嘅。咁所以大家要注意一樣嘢咧，就係即係話佢可能10次有9次中嘅，但係唯一嗰次咧，通常咧都係一個反向嘅。而呢個反向咧唔跟嘅話咧，通常都係跟翻呢個叫做Bitcoin 嗰個牛市去睇嘅，即係牛市可能講緊 Bitcoin 嗰個吸引力咧，雖然喺資金短缺之下啦，咁啊吸引力仍然十分之高啦，甚至乎咧去減半咗之後咧更加矜貴。咁相反喺熊市裏面咧就十分之唔值錢嘅，就算流動性多咗咧，個市場恐慌嘅時候咧都唔會買入 Bitcoin。咁所以咧錢咧同 Bitcoin 咧雖然有個比較容易啲估到嘅正向作用啦，咁但係咧仍然有例外嘅，咁要睇市場氣氛啦同埋各方面嘅配合。咁總之一句説話啦，而家流動性雖然跌，咁但係咧都唔好太上心。反而啦，流動性升咧，你就要上心啦。流動性升咧，差唔多升嘅機會咧係90%幾咁啊！記得流動性一升咧，成個幣價就會升嘅機會咧就會較大。咁所以而家咧，如果你真係唔想搏佢跌玩沽空咧，咁就唔好咁就算噶啦。咁但係相反嚟講咧，呢個流動性升咧，唔知我講咩咧，又係翻課程啦。總之流動性呢條線咧就喺唔同時期咧有唔同嘅預估力嘅。咁喺牛市裏面升咧就預估力強啲啦。咁牛市裏面流動性跌咧預估力就弱啲嘅。咁呢度咧唔多講啦，即刻睇睇。咁我相信下半年好嘅原因咧十分之簡單嘅啫，就係覺得流動性咧就隨住減息咧而慢慢上升嘅。咁而呢個減息嚟講咧，慢減咧就好過快減嘅，即係2020年咧3.2快減咧，成個市場崩潰咁滯。咁我哋即刻望翻之前減息嘅啲情況啦，同啲流動性嘅